我中意 G Dragon， 因為咧佢做每一樣嘢都好投入咯。例如佢個燈啦，手燈係勁靚，好靚，所有嘢設計得，即係我覺得好用心啊！佢真係唔係 hea 大家咯。品勢咧就係其實你要想像一個對手咯，你要模擬同人哋對打咁。我每一下打落去嘅感覺都好似係攻擊到對方咁啊，踢嘅腳都係有腳風啦，同埋個節奏啦，其實都係你個人嘅修養咯。我依家係 U40組啦，咁訓練嘅時數係更加多啦。我打嘅拳唔止係1萬啦，係幾萬啦，踢嘅腳都係啦。咁我覺得累積落嚟嘅，咁嗰個力從地起嘅感覺更加強咯。咁你就會練到嗰個感覺係真係攻擊到對方，但係你又係自己打自己咁樣。當初加入品勢呢個項目都係為咗教好學生。當然啦，臨尾我都叫佢哋唔可以打人。我會推薦我嘅學生去選拔入港隊啦。我嘅理念唔係想佢哋攞好多獎，我係想佢哋成長，因為佢哋入咗港隊之後，唔係淨係對住我一個教練，佢係對住咗好多嘅教練同埋唔同嘅隊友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小社會咁樣，呢個團體，我覺得係令到佢哋未來面對嘅困難啦，同人與人之間嘅溝通，會係一個好大嘅成長。喺2024年嘅10月啦，就去咗印尼比賽啦。當時嘅身體狀況都唔係太好，因為自己有個舊患喺度啦。咁個心情就好低落嘅，覺得我隻腳好痛啊！點解我要喺呢個咁學業，因為冇冷氣嘅地方啦？點解我要咁痛都要喺度面對住咁大壓力？因為就係到我上場，當時係真係想，我係咪就嚟運動完啦？好好彩啦！喺我進場嘅時候，我係個感覺咧，好似上戰場咁樣啦。覺得無論個痛有幾痛，我都要堅持啦。當時嘅發揮係好好啦，出乎於意外啦。因為係喺我咁差嘅狀態下，都可以晉級再晉級，最終係拎到冠軍。喺我成為世一之後啦，咁屋企人俾我嘅説話就係佢哋覺得好光榮啦，即係我靠自己嘅努力行到呢一步。
The power, Papalado.